而家下一位李浩然議員。多謝主席。咁首先呢，就即係好樂見，即係亦都欣喜，即係今年嘅業績咧係做得即係相當好啦。咁啊，我首先有第一個問題啊，就係關於成本。雖然儘管好似頭先阿田議員都提到咧，睇翻 EBITDA 咧，其實即係似乎個成本就唔係好變化好大，但係都想因為喺個文件材料裏邊咧就冇比較仔細，都想了解多啲咧，就係關於個成本方面有冇啲咩嘅變化咁樣。咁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咧，我係跟進翻頭先咧都有同事問到嘅，就係我哋即係關於嗰啲 annual pass 咧，有幾多係即係非本地嘅即係持有嘅咁樣，咁以及咧同一個呢個相關咧，就係即係喺個園區裏邊咧嗰個首次入場同埋一啲嘅回頭客嗰個比例大概係點樣？而回頭客佢大概即係平均係幾多次嘅次數咁樣？有冇一啲嘅統計？咁因為呢個咧都可以睇到即係遊客嗰個即係組成啦。咁特別係一啲未必係本地嘅客嘅一個結構咁樣。咁最後咧就有另一個問題咧，就係話當然頭先局長都講到啦，我哋嘅呢個園區係比較即係五臟俱全啦。咁但係即係我哋周邊都有啲好同質化嘅競爭嘅包括例如上海，亦都包括例如東京嘅同樣樂園啦。我哋喺比較上面有啲咩即係優勢咧？因為呢個即係我諗都睇到反映一啲就係例如我哋同上海嘅嗰個比，可以睇到係即係中國嗰個消費者嘅嗰個 market 啦，而即係東京個比較可能就係成個亞洲嘅 market 一個情況咁樣。咁呢幾個問題唔該主席。主席，或者我答一答第三個問題，然之後頭一二個問題關於成本同埋嗰個年票嗰個情況，我請阿莫先生去解答。冇錯嘅，我哋喺亞洲區咧都有兩個，其實嚴格嚟講係三個添，因為東京有兩個迪士尼樂園，咁然之後咧就上海有一個。香港嗰個好處喺邊度，或者我哋嗰個競爭嘅優勢喺邊度呢？首先除咗係話佢係好適合一家大細咧一整天咧可以玩到最多嘢之外，亦都唔行得太辛苦，唔會好即係好大好遠之外咧，另一樣嘢好明顯嘅咧就係我哋希望喺我哋香港樂園嘅園區裏面咧灌注一啲香港嘅特色。大家如果去玩嗰個鐵甲奇俠嗰個機動遊戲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其實嗰個背景咧係香港嚟嘅。將來嘅漫威咧，其實我哋新嘅景區咧，我哋都會進駐有呢個元素，令到咧大家係覺得咧呢一個咁嘅遊樂設施咧，必然喺香港先有，所以咧我哋要嚟香港嘅迪士尼樂園。咁另外一樣嘢咧，亦都係我哋喺即係我哋自己嘅，譬如話受歡迎嘅產品嗰度啊，譬如我哋而家喺香港有比較受歡迎嘅一啲Duffy 同佢嘅朋友嘅產品，我哋就會喺呢度咧多做功夫。咁呢個亦都可以請阿莫先生咧去講得多一啲。咁但係在於政府嚟講咧，我哋係要求香港嘅迪士尼咧係有我哋自己本地嘅一個好大嘅特色，同埋咧係有我哋自己本地不能去其他地方即係重複嘅一個體驗。咁而我哋亦都係咧喺即係我哋嘅國際化上面咧，亦都係希望係做得好。因為咧香港嘅迪士尼樂園咧，我哋係兩文三語嗰度咧係相當突出嘅，喺亞洲嘅樂園嚟講。因為日本主要係日語啦，喺內地嚟講，喺上海嚟講，主要就係中文啦。咁而喺香港嚟講咧，雖然我哋都以中文係為多，但係咧我哋嘅英文亦都係相當突出。咁就希望咧能夠以兩文三語咧，係對外國嘅旅客咧，亦都成為一個更大嘅吸引。